喺呢度有4層，係啊，好大嘅呢度，室內就已經60幾平㗎啦，60幾平你香港嚟講都差唔多成2000尺㗎啦。呢個係第5個房。係啊，佢開價咯。台幣係啊，你hea 是第一次衝出北部訪問在台港人，今次嚟到台中揾任職地產經紀嘅後生仔阿元傾下偈，順便請佢帶我哋去睇下樓。阿元11年前由香港嚟到台灣升學，喺台中讀大學嘅佢畢業之後決定留低發展。我本身係讀歷史嘅，即係大學嘅時候。咁但係我 master 嘅時候，我喺台北大學係讀呢一個不動產，有個淵源係，其實同我屋企有關嘅，即係我屋企其實本身喺香港都係做 agent， 係啦，咁耳濡目染啦，係咯。我對呢個留低呢個決定其實冇乜掙扎嘅，係，因為我可能性格使然，我真係即係比較少專登去改變我生活環境。咁第二，其實我屋企人唔太會影響我嘅決定，係啊。雖然我阿媽係一個好傳統嘅家庭出嚟，但係其實佢好少會影響即係屋企人嘅決定。但佢當然啦，佢會希望係即係希望阿仔陪佢，係啦。咁我都希望陪多啲阿媽。咁但係即係有時候有啲嘢就真係緣分嘅，即係回想起翻，其實同我當年我唔想嚟台灣，到我而家好難離開台灣。其實係我性格使然。賣樓買賣呢一啲其實係好靠人同人嘅嗰個關係建立或者一個信任。一個香港人喺呢一度去做呢一個嘅工作，其實難唔難？做得好唔好其實好睇你自己嘅，因為我有香港嘅同事係做唔掂嘅，我都有香港同事係做得掂嘅。其實好睇個人嘅。我有一個客人，佢係住三峽，咁佢喺台中嗰層樓嘅。佢當初買樓嘅時候咧，連睇樓都冇同我睇過，係啊，連睇都冇睇過。佢就同我買咗層樓，咁後尾層樓咧出租啊，咁樣都係我幫佢處理咁樣咯。即係我係喺呢個客人身上面感受到係好強烈嘅信任啊，係啊。嚟到台灣啦，或者入咗行之後，有冇經歷過啲咩低潮啊？哦，低潮啊，好似而家咁，其實依家已經算係低潮㗎啦，因為台灣樓市依家講緊嘅成交量係以前嘅大概2成到3成，係啦，係少咗好多嘅。咁點樣經歷低潮啊？女朋友俾心機做嘢，不過真嘅，因為即係我哋啱啱一齊嘅時候啦，我哋係共同經歷咗好多嘢，我都有幫助啦，有輸出啦，係啦。咁啊，而家我比較差嘅時候，佢都係願意去支持我，或者係願意去扶持啊，互相扶持啊咁樣。我覺得其實好難得㗎啦，係啊，好難得㗎啦。我係咯，咁既然咁難得，咪珍惜咯，係咯。離開屋企咁多年，少咗時間陪伴家人，阿元會唔會覺得有遺憾呢？喺我讀中學嘅時候，其實我係一個問題學生嚟嘅，但係我屋企人，我阿媽啦，都話對我不離不棄咁啊。雖然佢冇辦法改變我啲乜嘢，但係咁我嘅改變都係源自於我自己。咁所以可以咁樣講，叫你珍惜即係相處嘅時間咯。咁但係你話係，但係你話有冇？因為其實我覺得我俾我最大嘅感覺就係我好難去再好似以前咁同屋企人一齊喺一個空間生活一段好長嘅時間。即係我媽係唔想嚟台灣嘅，咁我阿哥係歐洲，即係我呢一個家庭其實就好難去再次去聚首嘅。咁你咪即係你意識到呢樣嘢嘅時候，你咪會更加珍惜即係大家相處嘅時間，係咯。飲完嘢，事不宜遲，出發去睇樓啦。首先睇嘅係喺烏日區一棟4層樓連天台嘅透天。咁點解會叫透天咧？其實就係講緊話，即係有塊地，即係
由上而下，由天到地都係你噶嘛，咁我哋叫透天係啦。今日我哋睇呢個其實佢係有一個所謂嘅孝親房。咩叫孝親房？其實就係講緊話三代同堂住嘅地方啦。咁阿爸阿媽地方住咁啊，就佢呢個地方叫孝親房。喺度有4層係啊，好大嘅呢度，室內就已經60幾平㗎啦。60幾平你香港嚟講都差唔多成2000尺㗎啦。呢個係個主人房。呢一個單位通常係一般台灣人係會覺得係適合幾多人住嘅？如果你話要知道一層樓咧適合幾多個人住咧，in 台灣你數幾多廁所，有幾多廁所就適合到幾多個人，係啦，1、2、3、4個廁所，四個人住咯，係咯，4唔係可能呢個好啲嘅5個人咯，係咯。係咯，2公婆可以用呢個廁所嘛？係2公婆可以用個廁所，6個咯，6個係啊。但係其實我想講，其實你台灣而家都係少子化㗎，即係台灣其實都係越嚟越少人嘅。開估啦，呢一度究竟要幾多錢咧？佢開價2888咯，係啊，但係2888應該算平㗎啦，因為都係10年樓㗎啦，即係算即係 below average 咯，係啦。對香港人嚟講，我覺得好平喎，700幾萬住4層樓2000尺喎。可唔可以講埋呢一度同台中高鐵站嘅距離係揸車要幾耐？揸車5分鐘都唔使啫，係好，其實佢係近高鐵站嘅，咁啊佢都近高速公路嘅，係啊。咁你住透天，你一定更加需要揸車咯，係咯。A few moments later. 之後阿元又帶我哋去梧棲區睇一個2房單位。哦，唔係，其實我覺得天氣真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嚟嘅，因為台中啊真係曬到太陽嘅。我以前喺三峽嘅時候真係唔出太陽嘅，咁咧台中就唔係㗎。台中其實即係台中成日出太陽，係啊，即係我個人係需要光合作用。台中嘅物價，你覺得同台北？物價呢樣嘢咧，我通常又用呢一樣嘢去比較嘅就係麥當勞，係啦。我喺三峽嘅時候咧就好常食麥當勞嘅，因為喺三峽入邊麥當勞係最平，係啦。但喺台中咧，我好少食麥當勞嘅，因為台中咧比麥當勞平嘅選擇好多，係啦。所以你望下，唔使。呢即係我哋平時睇嘅2房，即係可能呢一種2房，可能大家會算 OK 嘅，因為佢室內大概300尺、300-400尺，係啊。咁係啊。其實個景係我覺得係舒服嘅。望出去其實都好綠咯。呢個單位大概係14-15平左右啦，即係300-400尺咯，係啊。咁我哋開估係要幾多錢咧？呢度好平啊！呢度依家賣900萬㗎咋。其實呢個價錢已經係2年前嘅價錢嚟㗎啦，因為再早期一啲嘅價錢嘅話，可能呢度要賣1000萬，係啦。由呢一個位距離台中火車站咁計啦，嗰個車程大概要幾耐？40分鐘以上㗎，但係講真，你住呢度，你唔會去台中火車站，係即係如果你就算你有朋友嚟呢度揾你玩，可能佢都係去沙鹿車站，因為沙鹿車站喺隔離，都係大站，係啦。沙鹿車站即係只不過係佢係海線，你可能要轉車，係呢個係第一啦。第二就係呢度你要揸車嘅話，其實係即係高速公路喺附近，係。聽完啲樓價有冇心動啊？有啊。搬嚟台中啊嘛？揾阿元傾下。係。好。大家好，我哋係 Pace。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歡迎 Like、Share 同 Subscribe。亦都歡迎大家留言同我哋分享一下你嘅感受。下次見。